嘿，你好，我係 Peter。我而家咧嚟咗呢一間咖啡鋪度，差唔多成3個幾月都冇嚟幫襯過㗎啦。佢前邊嗰度咧，唔知係咪個玻璃窗俾車撞爛咗，因為俾人哋抌玻璃抌爛咗，所以咧而家封咗要整。不過我經過呢度好多次啦，過去成個月啦都未整好，有冇搞錯啊？不過唔關我事啦，唉，又唔係我又唔係日日嚟呢度。但係咧就整到環境好唔好咯，好唔舒服咯。哇！而家出邊係熱到跳舞，熱到不得了啊！但係你千祈唔好俾佢呃咗喎，因為咧一早一晚咧係好熱嘅，同埋好凍嘅。哇！如果你以為就咁樣就咁着件 T 恤出去咧，你而家可以着件 T 恤就好熱嘅。但係咧，你等緊一陣間咧就會凍㗎啦。咁你即刻咧，如果你冇攞件褸仔嘅話，或者外套嘅話咧，你就會傷風感冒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唔好咯？要小心咯。呢個時間最容易傷風感冒，因為啲天氣咧一日變化幾次嘅。最近咧就係阿麗莎咧要嚟呢度多倫多表演嘅一個大型嘅歌唱晚宴啦，咁大約可以坐成600幾人嘅。麗莎咧，如果年紀輕嘅人或者未必識，但係咧，如果係70年代嘅人一定會識得佢嘅。佢就係非常出名嘅新加坡粵語金曲歌后，成名作咧就係、相思淚，係人都識嘅咧。嗰個年代仲有百花亭之戀咯。咁嘅樣，好開心啊！我已經買咗飛啦，我會去捧佢場嘅。咁佢今次嚟咧，我諗順便咧就會去埋美國演唱會咯。咁到時睇下會唔會同佢影啲幅相俾你睇下咯。我都識得麗莎㗎，識咗好多年，真係好多年，十幾年。咁好開心佢今次會翻嚟咯。好難得㗎，如果你未買飛嘅話，記住快啲去買飛，又唔好錯過呢個機會嘅。因為咧佢上一次嚟嗰時候，起碼10年前應該。咁機會難得，機會難得，唔好錯過啊！真係。最近咧睇新聞咧就話咧，好似 Air Canada 咧由6月開始到10月咧暫停飛去紐約嗰個航班喎，因為咧原油貴得滯。咁我就唔明啦。咁其他啲航空公司又得，點解佢又唔得咧？咁就不過反正如果佢唔飛嘅，仲有好多其他嘅航空公司會飛嘅咯。係一個非常之繁忙嘅路線嚟嘅，佢自己唔開或者係經濟上政治上或者係高層上嘅決定啦。咁樣唔關我哋普通人嘅事咧。反正又唔係個個禮拜個個月都要去紐約嘅，咁係咯。咁即係話俾你聽咁樣咯。哇！真係熱得犀利啊！頭先我出嚟嗰時候，仲要着件褸啊，我都除咗件褸啦，熱到不得了啊！但係咧，等間就會好凍㗎啦，所以咧都唔好講笑啦，小心為妙。咁另外咧，再提醒大家啦，我11月11號咧，星期三2026年今年會喺多倫多Markham 嗰個朱雀金燕酒樓嗰度咧，就會開個個人嘅音樂演唱見面會。咁希望你哋可以去捧場啦。票價咧就係128，VVIP，VIP 就108。普通席咧就係88蚊一張飛嘅。咁 VVIP 買晒啦。咁樣希望你哋可以捧場啦。嗰個酒樓嗰啲水準幾好嘅食物，所以咧一定會滿意嘅。同埋咧，佢係嗰個開咗好多年㗎啦，而且係比較一間高尚嘅酒樓嚟嘅。咁咧就係坐得好舒服嘅，裝修都好好嘅。咁今次咧係好榮幸、好開心啦！請到香港貓王十萬名拔刀相助，仲有表演嘉賓。咁今次咧係演唱會，所以咧就
全部都係樂隊咯，就係阿華哥大樂隊現場伴奏嘅，咁全部都係唱啲你哋聽過又好中意嘅經典國語金曲，同埋少部分嘅粵語金曲。咁唔會唱啲新歌，又唔會唱嗰啲你唔識聽嘅歌㗎啦。一於咧係會一個好開心、好愉快嘅夜晚黑。咁又有抽獎啦，又有魔術表演啦。咁希望你有時間嚟捧場啦。好似我所講啦，你一個人嚟都得㗎。嚟親啲觀眾咧都係好 nice 嘅，同埋咧佢哋都係好中意唱歌啊、音樂啊諸如此類嘅。好 nice 好 nice 嘅人嘅。咁樣你打電話去訂台嗰陣時候咧，咁你話俾我一個人，咁佢咧就會安排你去啲一個人台個位咯。所以咧係好 nice 嘅一個好好嘅酒樓，一個好好嘅節目音樂會演唱會啦，小型演唱會啦，所以咧你會一定會覺得好開心嘅。咁希望你有時間記住嚟捧我場啦。咁好啦，喺度祝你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，發財大吉，下次見。我會將啲資料嗰個聯絡個電話號碼同埋個 email 咧放喺我 description 嗰度，你自己落去睇睇咯。等間你睇完個 video。好啦，下次見。